唔係，我揾你，我賴嘢，我而家賴嘢啊，天華哥，我而家好似遇到網上嗰啲講嘅咩先咩人跳啊，而家搞到我啊真係成頭汗啊，而家搞到我真係周身蟻啊！你意思係俾條女呃咗？我都唔知算唔算係我真係唔知算唔算係我而家都唔知算唔算，所以我先揾你幫手幫我判斷一下究竟咩回事。咁你發生咩事？唔好慢慢講，唔好急，唔好呻住先嚇。咪住先，你呃咗幾多錢先？嗱，我一步同你講，天華哥，應該就唔係嘅。嗱，我3個月前咧識咗女朋友，咁啊，然後半個月前啫，就突然間同我分手，話唔理我啦，唔再同我聯絡啦。咁點解？咩原因？當時點識嘅？嗱，其實咁嘅，我哋識咗當時點識嘅話咧，就係一個機緣巧合啦，係嘛？咁佢嗰陣時咧，我就本身自己屋企有啲家底，咁啊屋企咧就開連鎖酒樓嘅，係啦。咁佢嗰陣時咧就喺我阿爸嗰陣，我就喺我阿爸嗰陣嚟幫手。咁我到時入嚟話要訂位，咁啊前台嗰啲姐仔已經收好工噶啦，咁我咪行過去幫佢訂咯。咁佢話要加我聯絡方式，咁我同佢講話，收得幾靚喎，咁條女，我咪覺得加下咯，係咪先冇壞嘅？老實講啦，啲話我都唔吹啦，咁我又唔係咩善男，我又唔係咩嗰啲咩純情僆仔，我識幾條女噶啦，係嘛？咁我當時咧，我認為啦，佢對我有意思嘅，點知我誤解咗，佢本來訂嘅係第2日，結果冇嚟到，佢話臨時有事。咁啊，佢就轉咗500俾我，話唔好意思啊，我都係唔過嚟啦。咁你張台留俾人，你張台俾人啦。咁我覺得佢同其他女仔唔一樣啊，即係佢嗰啲唔係出嚟嗰啲貪錢嗰啲女仔啦，即係人哋講到做唔到嘅，人哋會講話算數嘅女人，有企係啦，有交代嘅，唔會話唔嚟就唔嚟嗰啲。咁再加上人哋轉俾你人情，轉咩道理啫？人哋又冇過嚟消費係嘛？我覺得條女可以喎，咁咯，就咁識嘅，係啦。咁我咁識咗之後，咁我覺得條女話可以，咁咪嘗試去落一落力睇下追唔追到咯，咁嘅意思咯。即係你中意佢呢樣嘢，咁但係你自己係咪花心啊？你有女噶啦喎，你仲追啊？冇，嗰陣時冇嘅，嗰陣時我冇女噶啦，已經之前識咗幾條女啫，但我而家冇女噶啦。喂，阿天華哥佢俾我種 feel 係唔同。你知唔知啊？其他女嗰啲唔係食啊玩係飲噶，就即係難聽講，佢問你攞銀紙噶啦，攞錢噶啦，但係佢唔係咯，係嘛？你有幾多見過女仔會轉錢俾你啊？轉係咪先？即係拍拖嘅時候咁啊係，女仔轉錢俾你啊！你哋有冇經歷過啊？唔容易噶。如果一個女仔佢真係轉錢俾你咧，即係證明好信任你噶啦。或者係甚至我哋都傾過呢件事啊，除咗咁樣轉錢呢種係商業轉錢啦，有一種係契，有一種係即係願意係為咗個男人去付出嗰種咯，係咪啊？其實我都聽過好多呢方面嘅，係咯，喂大佬好難得噶喎，佢仲要未同我一齊，就係訂張台唔嚟就轉錢俾我，咁我覺得已經係算係咁啦，係嘛？我都想了解下直播間1300幾人咧，你哋經歷過嘅有冇，或者你係女士嘅，你有冇試過轉錢俾你心愛嘅男人，或者係你係男人嘅轉過你轉過錢俾對方嘅，有冇試過收過？或者我講係女方嚇，係女嘅轉俾一男嘅有冇啊？你哋有冇收到過啊？或者有冇見證過呢樣嘢？咁 OK 嘅，即係起碼佢係對你信任，係起碼或者係咯，你哋係有緣分噃。咁所以你係追佢嘅，有嘅咩？咁多人有嘅咩？即係係啦，即係你可以講緣分啦，係咪先？喂，我見佢個樣弱質纖纖咁，又即係有少少大家閨秀咁嘅樣啦，又好單純好靚，咁你知啦，我呢啲係正常男人，你見到呢啲女人唔防備噶啦，係咪先？而且其他女仔識你唔係呃人咪呃食噶啦，就呃錢係嘛？佢咧就唔同嘅，因為我加咗我加咗佢小微噶嘛，我見佢咧朋友圈嗰啲咧唔係話運動啊就做嘢，喂，人哋真係生活噶喎，啱唔啱啊？咁所以後尾我咪主動約下佢幾次，睇下有冇機會咯，係咪先？咁老實講，一直約佢都唔肯出嚟嘅，一直拒絕我。咁最尾一次，佢終於應承咗，同意咗啦。哇！我嗰晚真係開心到成晚都冇瞓，
第日見佢就特別緊張嘅，即係緊張到係即係未試過。我或者講句，我自己識咗咁多條女，我都未試過有呢種感覺。兄弟冇咁誇張啊！即係呢個係真係戀愛嘅喎，因為你都係老江湖嚟嘅喎，你照計冇理由咁騰雞嘅。老江湖就唔算嘅，即係佢俾我嗰種 feel 啊，係唔同咯。我明白呢啲係愛的感覺。當你有一個人令到你係心跳得啪啪聲嘅，同埋你經常咧都好緊張嘅，即係你嘅精神世界完全喺佢嗰度咧，可能你就遇上咗愛情啊。係啊，所以呢個唔出奇啊。咁然後咧，咁佢應承咗咪好咯？咁你可以同佢交流。咁你嘅心啪啪聲咧，證明你係好少遇到真心嘅女人啦。其實你知啦，我有少家底嘅，有少錢嘅，個人啊，黐埋你度啊，就好明顯啊，唔係呃你媽成日呃錢噶啦，係嘛？仲有乜嘢啊？係咪先？咁但係佢俾我個感覺唔同咯，係嘛？嗱，講真，我屋企人唔缺錢嘅，咁後尾咧約佢出嚟做咩事啦？佢同意咗，咁大家一齊咗，但係佢又唔係嗰種隨便嘅女人嚟嘅，佢又冇俾我掂嘅，佢就話佢即係佢意思，我想你知噶啦，識咗就肯定想嗰啲噶啦，係嘛？咁佢拒絕咗我，佢話想將來留翻俾個老公嘅，就唔係咁隨便嘅女人。哇！我覺得佢真係好自愛啊，唔同話為咗少少錢出嚟嗰啲女人，係嘛？咁老實講啊，我喺心裏邊確定咗係要娶佢噶啦，非佢不娶，係嘛？咁當時咧，我同佢講，喂，不如咁啦，你覺得我又 OK， 大家都 OK 嘅，不如大家攞個證咯，係嘛？正正式式大家一齊，我嚟照顧你。咁但係佢嗰時同我講，佢就話咧，佢唔中意啲男人係靠屋企嘅。你知啊，天華哥，我嗰時又冇份工，咁我老豆每個月就俾錢我，使唔晒嘅，使乜出嚟做嘢咁辛苦啊？即係鄧兆尊咁噶啦喎。咁啊，差唔多啦，又冇佢咁多嘅。咁一個月講真嗰句100幾啊，一百幾啊個實有嘅，係嘛？又唔使話做得咁辛苦。佢話我冇乜上進心，就話要等我自己咩創業成功啦，先放心將自己交俾我。咁老實講句，哇！創業對我嚟講，我真係未試過咁大個仔，係嘛？有時我除咗跟下老豆出去做下嘢，咁有幾可做啲乜嘢啦？咁我咪試下咯，係嘛？為咗佢，我願意改變我自己，冇問題啊！跟住咧，我話帶佢翻我見我阿爸阿媽，我阿爸阿媽咧都好滿意嘅。好啦，後尾佢同我講：喂，你阿爸你阿媽我見過啦。咁你又話應承我要做翻事業嘅，係嘛？佢話唔要你好成功，喂，咪住，兄弟，冇人信你喎。佢話有冇咁緊要啊？你連鎖餐廳一個月俾成球嘢你使咁犀利，成1年啊？唔係餐廳喎，天華哥酒樓喎。即係唔係餐廳酒，我哋唔關心做嘢，我哋關心啲錢嘅啫。有啲兄弟話你一個月成球嘢啊，咁犀利啊？喂，我哋間酒樓喺我哋城市算係龍頭嘅喎，天華哥，我哋有6間酒樓喎，連鎖喎。咁你咩女冇啊，兄弟？你好少可都係咁嘅，咪就係咯，人生就係咁樣嘅，人生就係咁樣嘅，即係見慣，其實佢唔係冇嘅，佢只係突然間見到一個比較清純、簡單、乾淨嘅女人，佢心喐咗。OK， 聽你講埋先。咁照計，即係好似我呢啲見慣女嘅，你見到一個啊，零舍唔同嗰啲啊，就唔同嘅。你估出邊嗰啲女咩？你講要嗰啲女大把啦，一街都係啦，係嘛？係咪先？冇辦法啦，唔係，我信你㗎，係啲直播間啲人唔信你嘅咋。反正呢個世界好大嘅，好難講，唔代表佢講嘢咁樣就代表佢係冇錢嘅。呢個我唔夠膽講嚇。各位關注下天華呢個小豪左上角幫手點咗5萬讚啊，數據唔足夠啊，幫我點讚先。OK， 咁見咗家長啦，即係證明好有誠意啦。咁係有誠意啦，但係佢之前同我講過，應承過佢話你有翻事業先得㗎，唔可以成日靠你老豆㗎。你老豆唔喺度，咁你靠邊個？我話咁有咩話啱？佢話咁啦。佢話佢咧近排接咗個項目，想介紹個老闆俾我識，一個機會嚟嘅，就話想揾人投資啲物流公司，我又未接觸過嘅，我完全未接觸過。你知我開酒樓同物流2回事嚟嘅，雖然係嘛？係咪先？咁佢同我講話咁啦，你投資唔多，40個攞出嚟，可以同我4、6分，我4佢6。佢話利潤都 OK 嘅。物流邊方面啦，好老老實實喎，我都有所了解嘅喎。因為我曾經咧就講起下，我曾經接觸過嗰個即係類似點講咧，物流方面係即係類似貨運場咁樣噶，即係我唔知你做邊範啊，你嘅物流。
咪租個倉咯，咪租個大啲嘅倉。係咪嗰啲驛站嗰啲啊？差唔多驛站啦，但係佢咧就唔係外判俾人哋嘅，係直屬嘅。佢話佢呢個老細咁又唔止40萬吧？好似，所以我唔知啊。咁你一踢咧，你肯定佢自己都有攞出嚟噶嘛，唔係我俾晒噶嘛，係嘛？即係大家合粉嗰啲咁咯，啱唔啱啊？所以咪我4佢6咯。佢話利潤都 OK 嘅，佢話做埋咧海外嘅，做埋跨境啊，咁啊合股一齊做咯，啱唔啱啊？佢係1個月保底，至起碼咧。至少啱啱就算做都好啦，20零30個話走唔得嘅。咁你知啦，喂，我又未接觸過物流呢個行業，咁佢講咩我就信咩㗎啦，啱唔啱啊？咁我又衝翻頭腦，咁佢係我條女嚟嘅，係咪先？咁我又都好想成功證明俾我睇，我成日話我衰仔，揾啲嘢搞下啦，日日翻嚟識攞錢，你又識做乜嘢啊？我大佬我聽得多我都煩㗎，係嘛？我唔係伸大手板問我㗎，咁我咪信我條女咯。點知真係點知錢就揾唔到啦，而家人又冇埋。即係嗰40萬啫，咁你1個月咪當零用錢咯。咁點解無啦啦唔見咗？即係佢就收咗你40萬，咁啊聲都唔聲就走咗。佢同我講話嗰40個收到啊，半個幾月都冇話蝕晒啦。咁蝕喺邊？佢話蝕晒唔好意思啊。咁蝕喺邊度？知道蝕喺邊度咧？我問佢，佢係答到我糊裡糊塗。佢話就呢日蝕晒啦，冇辦法。佢話佢自己彈佢嗰啲錢都蝕晒啦。佢話講你都唔識嘅，我又真係事實係唔識嘅物流公司。其實老實講句話就話合股，我咪係俾錢佢自己去搞掂，我邊理到咁多啊？係咪咁講啊？我邊有心機理啲乜嘢？又唔係話大生意嗰啲咁，老實講係嘛？佢話同我蝕晒，佢話唔好意思啊，蝕晒你啲錢啊，我都唔好意思同你一齊啊，咁啊大家分開啦。而家人又揾唔到啦，因為我都唔知點辦。咁揾唔到，咁你報警咯。如果咁佢呃錢咯，攞住騙，即係我咁樣懷疑佢係攞住婚姻為目的去掠水咯。明坤你啊，咪住先，我最關心你上咗未先，制咗未啊？制咗，梗係未啦。唔怪之啦，梗係未食啦，華哥。唔怪之啦，我都斷啦，未食啊嘛。而家問題就係食都未食。如果食咗咧，可能佢我諗住食咗算啦。佢1個月啲零用錢，鄧兆尊咁樣，佢分1個月都有百零萬，佢40萬，咁佢未食嘅。你喺度原來未食，唉，明白啊。咁，但係似乎唔似你喎。你照計你都係情場老手嚟嘅喎，都未食，咁你有成咁未食，咁點解唔食？你見埋家長都未食啊？佢見到家長，佢梗係唔俾食啦。佢咪講我留翻俾老公，結婚之後你想點食都得。有啊，而家仲有冇呢隻歌仔啊？喂，我想問局，嗱，老老實實啦，我唔好講我哋咩70後嗰啲，以前咩80年代、90年代嗰啲啊。今時今日拍拖有唔食嘅咩？仲要結婚嗰日先食嘅咩？嗱，各位，我問啦，唉，你話俾我聽，2300幾人，嗱，你就話俾我聽，結婚前食嘅打個食字，唔食嘅打個唔食啦。唉，我想聽聽啦。好似今時今日拍拖冇理由唔食係嘛？真話，我覺得好似唔多。你講得好假喎。哇，天華哥你又唔明啦？你世界上對咩女用咩招？屌你對嗰啲啊，俾幾皮嘢就瞓低嗰啲，梗係唔關事。我哋你咪住先，你同呢個女仔識咗，好似我聽講都有幾個月嘅喎。 3個月，3個月你都唔。你3個月都唔，你哋都冇一啲嘢發生，梗係冇啦。佢唔制嘛，佢要俾佢留俾個老公啊嘛。我就係咁樣先得話，特別先中意佢。你哋信唔信？你哋信唔信？信唔信？如果係你哋自己嗱，我哋唔好講虛嘅3個月，即係唔好講嗰啲咩3日嗰啲，我唔講啦嚇。正常計，我討論嗰啲嘅問題啦。一般嚟講，各位嗱，我哋即係今日輕鬆啲傾呢個話題，2300幾人。一般嚟講，你覺得拍拖幾長時間可以制？一般嚟講，你哋心理接受嘅幾長時間嗱？有男有女噶啦，打出嚟，各位有男有女呢度打出嚟。你講你內心嘅呢個冇問題，傾呢個話題冇問題。你哋可以接受嘅，你自己內心世界認為女人更加咩啦？你覺得大概幾耐時間到？大概幾耐時間到？係咪啊？3日都有啊，1年、半年、1個月、6個月、半年。
哇！呢、個阿福仲衰格，揸波都有啊！真係，一路講嘢真係，我講嘅係就係一個禮拜3日一個月，好似我問過，大概好似1個月到3個月左緊嘅，1個月見面第一日啊，呢、個吹水你昆我啦，好似3個鐘領證先，係真係有人領證先嘅，一年會唔會長啲啊？耶，一年好似而家今時今日唔會啦吧？70年代你唔講而家，我覺得大概1個月到啦，真係正常嘅，1個月到啦正常。要睇對咩女，老實講，天華哥，如果嗰條女啊識幾日就俾我食啊，我仲會落心機喺身上咩？咪同其他女差唔多，就係咁樣先我覺得特別啊嘛，你知唔知啊？啱唔啱啊？如果唔係我使咁多時間心機落去佢度，係嘛？喂，而家即係老實講，天華哥錢就唔慳嘅。而家啲問題有緊佢想點啫？唉，我都唔知道佢而家想點。OK，咁而家點？咁你問佢咯，唔得報警啦，做乜鬼嘢啫？咁人哋攞你幾十萬，你開玩笑話，歸開玩笑，大佬，你而家攞住婚姻為目的喎，去老詐喎。天華哥，你聽我講埋先啦。第一，你呢啲幾廿萬報警有咩意思啫？我而家唔係搶嚟攞翻錢，我想知道佢想點。第二，天華哥，我同你講，當時咧，佢咧就係 send 一份電子版俾我。份電子版已經冇留底啦，連佢當時簽約嗰個電子版都攞走埋。等陣先，冇留晒底。你買嗰個，你而家買嗰隻咧，你啱啱買嗰隻199應該係有1瓶嗰隻咧，佢係用嗰個植物膠囊嘅，所以個味道咧，佢用你聞到係嗰種裏邊嗰個海柏油嘅味道出咗嚟嘅，同你講一聲嚇，嗰個係植物膠囊嚟嘅。所以我而家都係買另一隻，可能有啲人唔係好慣嗰隻味嚇。你繼續講。咁而家問題就係我俾錢佢啊，我唔係轉嘅，我俾 cash 俾現金佢嘅。佢係叫我俾現金佢嘅。我覺得奇怪，點解要轉？唔係轉俾你咩？點解俾現金唔係？佢話現金咧實際啲啊，可以當面清。咁我俾佢咯。但係問題而家咩證據都冇。咪住先，你有冇作大啊？40萬，你有冇搞錯？40萬俾現金，我唔係好信啦。你哋信唔信啊？各位，今時今日咁我都覺得大佬，你一個月，你個太子仔，你老豆做生意嘅，我打死都唔信，兄弟，你冇吹啊！我唔係好信啦。今時今日攞40萬現金幾鬼難啊？你點樣攞40萬嘅？即係唔係話唔得？可能你平時屋企都有40萬，即係你現兜兜咁攞俾佢。即係唔係有冇現兜兜40萬好奇怪咩？其實唔奇怪啦。我首先聲明真係唔奇怪。原先咧，你特別開公司嗰啲，其實真係有現金嘅。因為曾經我有個朋友，佢話齋，佢身邊如果即係講緊以前啊，唔係講而家。佢話以前計好早好多年前㗎啦。佢話身邊即係冇現金冇個袋銀包冇萬零蚊，就慢慢覺得唔安全嘅。有㗎，有啲真係有。有啲似我師傅嗰間。大力嗰間工作室咁樣，咁個阿姨都唔收微信嘅，收現金啊，收交租都係咁樣嘅，所以有啲係的確係屋企係揼現金嘅，呢個係真實嘅，幾廿萬咁都唔出奇，即係不過我就覺得好似有違平時嗰啲做法啫。OK，係咪啊？咁而家真係唔使奇怪啦，即係老笠啦，仲使問阿貴咩？咁我就唔覺得有咩好奇怪。喂，大佬，我老豆做酒樓嘅。咁多間酒樓，佢有資金喺度，好正常啫，係嘛？有冇好奇怪咧？天華哥，點解好似你個個質疑我？因為而家你見到阿冰雪佢話攞15萬啊，問長問短，而家銀行好黑人憎，你知唔知啊？都唔知點樣講嘅，真係唔怕講啊！係啊，我唔怕同你講埋啦，我哋有會員制嘅，我哋係接受高檔客嘅，唔係咩客都接嘅。老實講，高檔有高檔做法嘅啫。咁而家嗱，錢我俾 cash 佢現金佢。我又見唔到，你話我打聽嗰個報警有咩用咧？啱啱上嚟個邊個係咪你女朋友嚟㗎？喂 ，hello，喂，你好，男士嚟嘅，點啊？我係想同呢個哥哥講兩句啊。咁咧，佢個爸爸咧1個月就俾咁多錢佢使，係咪？咁佢俾個女朋友咧40萬，其實我覺得好少㗎啦，已經算係好少嘅佢40萬。佢而家唔係知道，佢而家唔係知道啲錢啊！我而家問到明白晒，佢係俾咗40萬未制過啊！咁先大鑊啊嘛！3個幾月佢諗住見埋家長，佢就專登唔制住先，諗住咧都未咩都未制，咁佢覺得40萬唔係錢嘅問題，佢而家就係個心就係在於呢樣嘢，唔係錢嘅問題。
咁我覺得佢應該係抵俾人呃嘅。抵俾人。佢咁有錢呃到40萬，其實唔多㗎。但喺銀紙角度就佢，哎呀，靚仔，唔係錢嘅問題，係 face 面子嘅問題。我條女識咁多個月，介紹晒俾身邊啲 friend 識，老豆老母識㗎啦。哦，咁啊瀨嘢。錢使咗好閒嘅，我哋呢啲係要 face 要面子死啦，食都未食。錢俾人呃咗走埋揾唔到，我啲 face 擺喺邊度？我又點面對啲 friend 啊？唔緊要，你一個教訓，你下次再識女仔嗰時啦，你就唔好話3個月幾多個月未食啦，係咪？呢個另外一種做法啦，冇問題。40萬買一個教訓，我覺得對你咁有錢嘅人嚟講，應該呢個教訓係相當之平，即係便宜㗎啦。呢堂課好平嘅啫，即係你放心啦，你咁有錢，我想排住隊啊！你知唔知嗱？我琴日先研究過，我琴日先研究馬斯克啊，即係嗰個而家全世界最有錢嗰條友啊，首富佢好多，佢有14個仔女。唔同嘅女人同佢生，你有錢嘅兄弟，你使乜驚啊？你睇你宅雞都冇結婚啦，揾個件係啊！你唔明㗎啦，天華哥，你揾如果出邊嗰啲要錢嗰女大把啦，一街都係。但係呢種女唔同嘅，嗰個 feel 係唔同嘅，你明唔明白啊？你如果好似揾嗰啲女啊，你有咩分別？有咩用啫？你要明白一樣嘢，佢俾我食得，亦都俾其他人食得。大佬乾唔乾淨你都唔知啦，嗰啲女我知唔稀罕啦，啱唔啱啊？好似我哋呢啲咁，你要揾啲真係唔貪錢嘅，唔出嚟咩嘅，好難㗎，啱唔啱啊？明白。係嘛？而且嗱，佢吊咗我癮，吊咗成3個月，而家錢攞就，錢算好閒嘅。講真，錢係揾唔晒嘅，但你而家要俾個答覆我，究竟點先得㗎？你俾個交代我。起碼幫我玩埋個面子啱唔啱啊？喂，你人都唔見埋，算點啫？喂，我哋呢啲好喺做面子嘅喎，我俾班 friend 笑到面都黃，俾我阿爸阿媽笑到面都黃，我阿爸阿媽點抬頭啊？呢樣先係重點。嗱，講重點啦，兄弟，咁你今日想點？你係想我哋即係俾個方法你嗱？啱先個先生講咗啦喎，你咪當一堂嗱，一種咧就係當一堂課40萬有得佢，第二咧你要麼就報警告佢。咁我睇咩回事？佢係咪呃你咯？咁你係咪想聽呢？你係想我俾啲意見你係咪？你今日嘅目的係？你嘗試嗱，我係想咁嘅，佢就肯定唔聽我電話，拉晒㗎啦。我嘗試嗱，天華哥，我知你有料，你可唔可以問下佢究竟咩回事？喂，你係呃我，你都同我講聲係呃我，你俾我死咗條心啊！你究竟點樣咩回事得㗎？你意思係你想同佢，即係你想得有個交代嘅，希望佢有個答案俾你，係咪意思咁樣？你係啊，喂，天華哥老實講句啊，40萬雖然唔多，但係如果我阿爸阿媽知道啊，我咁 care 容易俾人呃40萬，以後點將啲生意交俾我啊？更加唔信我，更加唔聽我知嘅，更加就唔理我啦。咁樣我唔會打電話，咁樣好唔好？你就直接同佢講，你話你叫佢上嚟呢度，如果你唔上嘅，你就報警就得啦。因為佢而家以涉嫌啊，呢個係真實嘅喎。如果佢係涉嫌以婚姻為目的嘅去騙取錢財咧，可以報嘅，真嘅。你發信息俾佢啊。係啊，你發信息俾佢，你發信息俾佢好唔好？因為咁樣我唔幫你打，因為我次我哋已經講明唔幫人打咧，打啲電話又唔知咩回事嚇。嗱，幫我做數據先，一齊等一等下睇佢係咪乜嘢啦。幫我嗱各位，幫我天華做數據嚇。左上角關注下天華呢個號，呢個係新號啊，因為嚟緊我要去泰國嘅，咁我係25號飛泰國，喺泰國嗰邊睇睇有冇榴蓮啦，可以俾大家買一買嘅。榴蓮啲味嘢好難搞嘅，因為嗰個退貨率好高。靚啊！天華哥，我已經發咗鏈接俾佢啦，但係未見佢覆，我唔知佢究竟點啦。嗱，我該講就講晒㗎啦。我明白啊！大家幫我點讚，我等一等佢好唔好？幫我點讚先，各位冚唪唥，所有未關注天華嘅朋友，左上角呢個小小號啊，同埋我而家阿小圓姐姐下邊嗰位嗰個都係我大號。關注下我，同時關注下，可以嘅話上一個燈牌幫手點讚下。天華哥覆咗啦，覆咗啦，你覆咗，佢話嚟，你睇下有冇人連，睇下有冇人連，你睇見唔見到佢？我見到有人連啊，等下先啦，唔好急，謝兄弟，你收100零萬一個月嘅人，你冷靜少少，唔使急嘅。有我嗱 ，hello 你好啊，喂，喂你好啊，你好啊，呢位嘅小妹妹啊，唔知道係咪呢一位先生所講嘅嗰個曾經嘅未婚妻啊，係咪佢啊？
咩搞咩未婚妻講得咁難聽，我哋已經掟咗煲噶啦，仲叫我來賴呢度？唔係啊，佢話你咁樣話，佢話你涉嫌攞住婚姻為目的，攞咗人哋40萬，呢個有機會係坐咩嘅喎？要入去坐嘅喎。喂，講得咁難聽啊！喂，玲玲你究竟點啊？你究竟咩回事啊？你走咗你唔覆我，究竟做乜嘢啊？喂，你同我講聲都要吧？使乜講啫？大家都係成年人，咁咪掟咗煲啊，咁咪好聚好散咪算咯。仲走埋來呢度喺度講，哎呀，你唔要面嘅咩？你唔係話要面嘅咩？你掟煲你就回水嘛！我呢度咧最中意打回水。回咩水啫？啲錢都使晒啦。40萬喎，你使咩使得咁快？咁你咁啊唔得噶喎！嗱，打回水啦，我哋經常打回水嘅，我呢度好中意打回水嘅，姐姐，咁你真係唔係你嘅錢俾翻人哋啦，好心你啊！點俾啊？哇！你真係啊！再加上我你睇下佢嘅人咧，你聽佢講嘢，你都知啦，咁花心蘿蔔喺呢度，點會同嗰啲男人拍拖或者同你拍拖啊？你日日提心吊膽啊！我哋講重點，姐姐你係咪講重點？講重點，其實你有冇攞咗人哋40萬先？呢個先係重點。我哋其他唔講住先。攞到，但全部投資啦，全部都投資啦，又唔係喺我嗰度，咁係嘛？佢唔知嘅咩？咁投咗喺邊度啊？投咗喺邊度啊？投咗喺邊度啊？咁兩個人喺埋一齊做嘢係咪呀？嗰啲錢啊，我話俾你知咧，嗰啲錢全部都投資喺個物流公司嗰度。咁嗰啲銀紙啊，乜全部嗱，我唔係使噶，全部都係投資都喺嗰個物流公司嗰度噶。嗰啲唔係錢嚟嘅。咁佢轉40萬俾嘅你嗰陣時，嗰40萬有冇寫住係投資款嘅？使乜寫啫？都話兩個人啊，使乜寫得咁清楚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單投資，你知道物流嗰度噶啦，係咪呀？你做咩物流啊，姐姐？嗱，我做過物流嘅，我投資過物流，我投資過貨運場嘅。你做咩物流？你講我聽聽。哎呀，嗱，我話俾你知啊，就係嗰啲分揀嘅。分揀嘅，咁投40萬都唔嘢少噶喎。嗱，我身邊亦都有啲朋友做驛站啊，又做咩嘅？我哋成日都去攞去快遞嗰啲投資冇咁誇張啊。點蝕得幾多啊？大姐，姐姐，咪住先，阿先生，佢當時嗰40萬攞咗之後，幾長時間話冇咗話？未夠1個月啊？半個幾月咋？半個幾月點執啊？就冇咗啦。姐姐，你分揀嗰啲點樣執？點樣蝕40萬？你講俾我聽下啦。咁我話你知啦，咁大嗱投資入去啊，係咪呀？嗰啲分揀嗰啲設備啊，都成200幾萬啦，就唔夠錢。咁嗰啲設備而家喺邊度？設備咪喺度咯，咪喺個倉庫度咯。倉庫OK 啊，200幾萬嘅倉庫可以賣到40萬翻嚟啦。哎呀！你冇吹啦，姐姐，200幾萬嘅機器分揀200幾萬，你點200幾萬分咩揀啊？今時今日唔係200幾萬嘅倉庫啊！你講分揀啲機器啊嘛？嗰啲設備係啊！設備200幾萬，你冇吹水啦！今時今日200幾萬嘅設備好犀利噶啦，你做到咁緊要嘅話，冇可能即時要執嘅。你買咗設備都仲值錢噶，賣翻出去都值錢啦，打個5折嚟都有100萬啦，係咪？咦，我哋呢啲都係嗰啲咩小兒科嚟嘅啫嘛。小兒科200萬，你嗰部機器仲喺倉庫啊？兄弟，你有冇去過個倉庫啊？未啊？我哋幾時點去過啫？我俾咗佢半個幾月就話收咗皮啦。嗱，一陣先講錢，一陣先講錢，我哋先講感情好唔好？情感直播間，姐姐，其實你同佢有冇感情嘅？你係其實係咪打算同佢結婚嘅？我聽講話手仔都未拉過，嘴都未啜過，佢就覺得唔抵啊！40萬，你知唔知？你睇下佢嗰鋪款啦，好似個二世祖咁，係咪啊？再加上咧，你聽佢講嘢啦，講嘢我都唔知，各位，我都唔知幾恨做二世祖啊！各位，你哋中唔中意做啊？好似阿鄧兆尊咁樣，中意打個1字啊！各位，喂，二世祖有乜問題？你做乜要二世祖唔係罪啊？係嘛？佢個人咁花心，咁我點放得心咧？同佢喺埋一齊啫。兩件事，咁你唔放心，你見人家長做乜鬼啊？你想做個二世祖啊？打個1字，各位。我都想做啊，有得做啊。咁二世祖唔係罪噶，唔係佢嘅錯啊嘛。二世祖唔一定花心嘅。咁阿姐你講呢啲同係藉口，咁你做咩要去見人哋家長咧？又係。咁佢都話要帶我去睇，咁我咪就跟住去咯。咁你即係明坤啫，阿妹，你明明係呃人哋錢，你不如直接講啦。即係咁你
咁你又衰格啲嘅，你攞人哋40萬嘴都唔俾人啜下，咁你真係想點咧？喂，有邊個人話兩個人一齊拍拖都一定要嘴嘅嗎？咁你要問下你公平嘅，你又唔通一見一個人啊，即刻就俾佢嘴嘅咩？咁啊，即係你昆人嘅啫。喂，真係唔俾佢嘴就叫做昆佢啊！咁你無啦啦收人哋40萬，你唔好扮嘢啦。咁你講呢啲無啦啦啫，嗰40期一次。喂，大佬，你拍電影咩？你真係拍戲咩？今時今日攞人哋40萬，仲有喎，無啦啦點解要用現金咧？又係。哎呀，咁安全啊嘛！你知啦，喺呢度轉來轉去唔使手續費噶。你做咁大生意，設備都賣200幾萬，嗰40萬轉費，對唔住，據我所知，如果你轉點樣，你取錢都唔使咩手續費啊，係嘛？你嗰40萬要咩手續費咧？我聽唔明你講要咩手續費啊！嗱，你講我聽聽。如果呢個二世祖佢一個月成100零萬嘅嗰個零用錢，佢又咩卡啊？佢轉錢要俾手續費？呢個第一個轉錢唔使手續費。第二個，你嗰40萬，如果你買設備嘅，你係轉俾人哋噶嘛？你應該都唔嘢少噶喎。邊使幾多手續費啊？妹妹，你冇昆人啊！再加上我哋做物流嘅，肯定要攞現金嚟做交易噶啦。物流做咩？你做咩物流用現金交易啊？我聽唔明啊！你不如咁啦，你直接講就得啦。你昆人就昆人，要麼咧就去報警就算鬼數啦。你知唔知報警？如果你呢條數40萬都有排坐噶咯，真啊！我認真嘅，我都唔使問律師噶啦。因為呢樣嘢，因為你無啦啦攞住以結婚為目的去騙取人哋嘅錢嘅時候咧，呢個可以入罪噶，老老實實。嗰200幾皮係分揀設備嚟嘅，再加上咧，我哋做物流肯定係攞現金嚟做交易噶啦。嗰個業主話一定要收現金嘛，攞得做訂金啊。業主係租金啫。咁你40萬俾你直接俾40萬去俾業主噶嘛？咁俾現金都要有個收據噶。有咁咪就口頭講嘅咯。阿姐姐，咁我哋咁講冇意義啦，再傾落去，即係我覺得佢侮辱我嘅智慧啊，即係侮辱我嘅情商啊，兄弟，有冇侮辱到你啊？咁我哋係即係個男人仲喺咪度啊？3萬1刀嗰啲啊！阿二世祖喺咪度啊？阿二世祖係咪攞去啊？二世祖。我喺度啊，我喺度聽緊啊，我喺度聽緊啊，唔係你老實講句話，錢好閒嘅，你先同我搞掂感情嘅事。究竟你而家究竟係點？你錢攞咗，你就消失咗。先講感情啦。生意又話冇咗，感情你又話唔一齊，咁你究竟想點啫？喂，仲有我唔明白。講369啦，講咁多嘢做乜嘢啫？喂，我唔明啊，有樣嘢喎。喂，咁你明知呢個閪仔咁有錢嘅，你40萬照計唔啱你胃口啊！你掠多啲啦，好心你啊！嗱，我咪教佢啊。你個多人哋呢個男嘅唔俾噶嘛？我就唔明啊！咁你求乜嘢咧？姐姐，你係咪你本身有婚姻噶係咪？呢個唔合理啊！喂，嗱，老老實實唔合理，真係唔合理。唔係呢個姐姐，你今年幾大話？咁你問一個女，你當時咁多個人嘅名問一個女嘅年齡唔係好啱嘅咋係嘛？咁啊賴嘢啦！有咩唔啱啊？咁啊賴嘢啊！你年齡都唔夠膽答佢。點解我哋當時咁多個人去講我個年齡啫？我都話我未結婚咯。再加上我哋2個人咧，又一直係處喺個觀察期嗰度，我肯定明白噶。咁啊賴嘢啊！賴嘢啊！賴嘢！觀察期你都收人哋40期，報369啦。我咁樣計數，如果你一個單身嘅女仔，再加上啊，你睇下佢啊，咁花心，身邊咁多條女。咁你識我就知我係咁噶啦，我同你講過，我之前有幾條女，我同你講晒噶，你唔係第一日識我先係咁，你唔係今日先係咁，你第一日識我已經知噶啦。喂，我同你講過，我咁嘅家境好難避免隔離有身邊女仔轉嘅喎。阿祖，我都主動為你撇得晒噶啦。阿祖，我想問下你咁佢同你講當時幾多歲啊？佢同我講係29嘅。阿祖，你幾多歲啊？我32。你32，佢29，咁你覺得佢29啊？可能結咗婚噶啦噃佢。佢啊，同我未結嘅。咁你有冇查過啊？喂，唔至於啊嘛！喂，係查都臨結婚之前查啦，我哋3個日查未結咗婚，唔好扮嘢，唔好扮嘢，連我都覺得假啊！因為點解咧？阿姐姐，如果你係單身嘅女仔，照計咧你都唔中意錢，咁佢又中意你，咁佢有錢仔，阿祖咁中意你，咁如果你未結婚嘅，咁佢一個月都成球嘢啦，一個月都人哋開酒樓連鎖酒樓，個老豆一個月俾成100萬佢使。
你唔知嗰40萬算啲咩錢咧？我唔明啊，所以我先講情感啊，各位，我哋先講情感。所以呢個情感嘅，我覺得唔正常。姐姐，要麼你係結咗婚嘅，你只係純粹就掠一筆就走噶啦。如果你係單你意思身嘅，即係話我使唔使攞個戶口簿俾你哋睇啊？唔使你攞俾佢未㗎，結婚再加上啦，你攞俾阿祖睇啊！我睇唔，我唔使睇噶啦。嗱，阿我都姐姐。講咗啦。你咪上咗環喎？我問你29歲，阿 Jack 其實阿 Jack 好有經驗呢方面，所以佢唔俾你掂29歲，唉，我都唔知點表達。嗱，各位同年齡冇關係啊，我只係講呢個姐姐嘅咋吓。咁你29歲唔合理喎，咁你佢當時我聽阿祖話想喐手喐腳，你又唔俾你拱開喎？點解拍拖唔係拍拖？一般拍多幾個月啦。嗱，最低限度3個月。嗱，以我作為一個資深咖啡師、資深嘅一個老人家咁講啊，3個月拍拖，點都要磨下手仔、啜下嘴仔，啜得嘴仔梗係抄下噶啦。早有冇抄過啊？抄咩啊？抄拖下手仔都話拖一陣就會整開我隻手啦。有冇啜過嘴仔？抄乜嘢抄？有冇啜過嘴仔？梗係冇啦。屌你個！咁你咁花你真係失心，敗啦你！真係陰你睇下我話你啊，上次去你嗰度啊，你仲同其他條女喺度嘴緊啊，佛都有火啦。再加上啊，你識你識我之前咧，你有幾條女唔關我事，但我識咗你之後咧，你肯定就唔可以有其他女人嘅。咁係冇啊！你幾時見過其他女人啊？係冇啊！幾時見過啊？我揾老公啊，肯定係揾一個啊，唔係嘛？唔係拈花惹草啦，同佢喺埋一齊。咁你係發生佢咩事？你咪住阿未婚妻呢個阿姐姐39歲姐姐，咁你係發現佢咩證據佢會花心？咁咪就係上次去佢呢度嗰陣啊，發現佢同另一個女喺度懟緊咯。懟緊啊？咩叫懟緊啊？嘴啊，嘴緊啊！咁係咪啫？早喂，大佬啊，咁嗰啲不可抗拒人哋夾硬過嚟嘴埋嚟，成日周邊都有啲咁嘅女噶啦，子華哥，我都避免唔到嘅，大佬啊，唔係我想啊，佢一嘴埋嚟，我拱開佢啦，咁仲想點咧？咁係咪叫做嘴啊？咁你係咪識咗我之後，你仲同其他女人攬攬錫錫咁你有冇俾？咁你人哋你話俾我知邊個人可以接受啦？唔係就姐姐講翻你個筆啦。咁你拍拖3個月，嘴又唔俾人嘴，制又冇得制，抄都唔俾抄，我都唔明。嗰個飲大咗2杯啫，你都知我平時成日都要應酬噶啦，但我老豆應酬，飲大2杯，哇，好正常啫係嘛？佢一嘴埋嚟，我即刻醒咗，我即刻拱開佢啦。咁仲想點？嗱咁樣呢個另計下，而家講翻呢個男其實好中意你嘅，其實你唔中意佢，你就覺得佢花心係咪？係啊，我揾個男人咧，肯定要揾啊對我忠心啲噶啦。我唔中意揾嗰啲咧，即係成日喺度鬥錢拈花惹草嗰啲啊。攞呢個藉口，你揾天華哥呢種男人啱啦，揾天華哥呢種男人啱啦。冇，我咁樣我就問呢樣嘢，咁你唔咩？你回水俾人哋咯，既然唔啱，咪俾翻40萬。我點解會水啫？個銀紙都而家投資啦。拍拖3個月啊，佢不停咁喺度同其他女人喺度不停嘅喺度花心思啊，成日同佢喺埋一齊呢，就成日，哇！你知唔知我同佢喺埋一齊啊？成日就同我講咧，不如我哋去開房啦，成日就諗住叫我同我開房，即係點啊？你想釣埋我啊？咁你拍拖咁解？喂，你拍拖，一陣約我去旅遊，一陣咧又喺度約我開房。咁你收人哋，如果你收人哋嗰40萬，咁唔係點解會喺你身上投40萬咧？我收咗佢40萬唔通啊！我有邊個話我收咗佢40萬攞嚟投資之後就一定要同佢開房？咁咪開咁啊？啜嘴仔都如果啜嘴仔都冇，咁即係揾藉口啫，都冇生理性。你都冇生理性喜歡嘅。你40萬俾我咧，我就要同佢對嘴仔啊！咁好，咁佢出面嗰啲咧，俾咗幾多女人啊？一陣係約我去旅遊，咁你冇扮嘢啦，姐姐。咁你冇扮嘢啦，可唔可以扮得咁清高做乜鬼嘢？扮晒嘢啫。我知道係唔緊要，尊重每個人嘅習慣，唔係一定話俾40萬就係咁樣等，即係但係拍拖就撇開嗰40萬，唔好講錢啊。咁拍拖3個月，咁啊啜下嘴仔，有時候抄下都正常嘅啫，係咪各位？正唔正常？咁我覺得呢樣嘢你根本，我想表明白，你係呃人嘅，你根本冇生理性喜歡，你根本就唔係。你完全又唔喜歡，有乜可能幾個月你就同我開口攞錢？你仲明昆水咩？明明就攞錢啦，係咪？講呢啲咁你有邊個人話咧？有邊個人話拍拖就一定要去同佢去開房，一定就要同佢仔仔？我而家唔講呢個話題，唔講呢個話題。咁你有冇見到人哋父母啊？係咪去咗見咗人哋父母啊？
係啊。咁你見人哋佢叫父母我哋咁，原因係咩？我咪應付下咯。應付你點解要應付咧？見父母係一件慎重嘅事情喎。如果你唔係打算同佢走入婚姻咧，見佢父母做乜嘢咧？你明明就係想呃錢。咁我要見過佢父母啊，咁我先知道呢個人值唔值得交往啊嘛。你見到佢父母先有機會攞到佢40萬。所有佢啲40萬我都講咗，而全部都放投資喺物流嗰度啊。你而家係同呢個男嘅拍拖啊？點解要同佢父母拍拖啊？點解要見咗佢父母先覺得呢個男嘅值唔值得交往？佢都話咗要見佢阿爸阿媽攞係筆錢出嚟噶嘛。咁你就有心坤佢嘅錢咯。我點叫坤啊？大家都係成年人，咁攞出嘢出嚟做生意做投資嘅，點叫坤啫？咁啊點樣投資？咁有冇投資協？你做投資40萬大嗱嗱40萬，有冇投資協議？有冇合作嘅協議？又冇收據，又冇成，咁你明明就係。咁我哋有口頭約定有你口頭根本就唔係生意上邊嘅一個契約嘅東西。你如果用口頭嘅話，就呃人咯。你有攞現金咪呃人咯。姐姐做生意邊有咁做嘅啫？你都30，你都29歲啦，你都有老公啦，去出嚟呃人，你唔啱就唔好啱啦。你明叻水，你講到明啊嘛。你話阿祖啊，我要你40萬，咁我反正我唔同你結婚嘅。阿祖冇所謂啦，祖係咪？阿祖中意你，佢願意俾你得啦。你唔好呃人啊嘛。明明就係咁樣，你拗係冇意義嘅。而家一報警嘅話，而你婚姻騙取錢財，坐幾碌啊？你計數咯，啱唔啱啊，姐姐？你自己有老公嘅，一聽你有老公噶啦，你唔好話我乜嘢啦，有乜可能啫？不合常理，呢啲就係拍電影咩？咁你話我邊度可能啊？我都話你啱先都講啲40係投資啊，當時係有幾個股東。咁樣啦，係咁樣啦，祖唔使諗啊，祖嗱咁樣啦，我解答你。第一個，佢係感情上面昆你嘅，雖然你係花心啊，花心或者啱先聽你咁講，我都信你，因為見到佢好單純，但係原來唔係真正嘅單純。佢係流嘢單純，所以咁樣我話嗱，先問你情感啦，祖翻唔到轉頭噶啦喎。咁你到底係真係結咗婚未？係咪真係好似阿天華哥話真係有老公先得？跟你我講。你查一查得啦，你即時查一查，攞個支付寶查一查。你知唔知佢真名叫咩名？嗱，唔好喺度講啊！你知唔知佢真名叫咩名？知唔知佢結婚未？佢出嚟揾食嘅，唔通結咗婚都同你講話未？承認結婚咩？你同我拍拖，唔通佢承認結婚咩？肯定話自己未結婚噶啦，即係等於你要溝女，你手頭上幾廿條女嘅，你都話你自己冇女噶啦。我知，我有句信息，我自己都可以揾人查。咁但係你點樣？你俾個答覆我啫咁。我要查出嚟，查啦，唔使好快嘅啫。你俾我白愛我兩回事嚟嘅喎。邊度有人好似你咁樣攞到嘅40倍之後，不停咁喺度要挾人哋嘅啫。哇！你講得咁口響啊，真係我要挾嘅乜嘢啫？喂，大佬，男女朋友開個房咁好正常啫，乜唔通收花要你去釣魚啊？40倍啊！你好似你講咗咧，你俾呢40倍，我就要同你嘴，就同你炒身，就要同你去旅遊，同你開房咁意思啊？嗰40倍。哇！咁即係好似你話齋，你做生意蝕咗好正常，咁男女朋友一齊去開房唔係好正常咩？咁有呢樣道理啫。阿祖啊，你又唔係第一次溝女，你都聽得明噶啦。喺感情上面根本係呃你嘅，全部都係借口嚟。我叫你啊，我話投資呢40倍唔夠啊，我叫你追加投資啊。你又話佢要投資咧，叫我先同你開房喎，咁即係咩意思啊？好彩阿祖你醒目啊，打上嚟啊，仲追加啊！就算你老豆啊，有銀山金山都俾你使鬼晒啊！係咪啊？你查一查人哋先啦。可以，你冇啱啱轉賬，然之後報警咪係咯。唔係查一查佢嘅底細啦，你直接可以報。呢個根本。我講過。你講係。呢個姐姐認咗佢啦，呃錢，人哋叫你開房都唔去，唔通俾個40萬你，唔通同人哋去瞓一次都唔瞓，嘴一次都唔得。人哋俾40倍你就同佢開房啦。係喎，如果我同佢係男女朋友關係嘅話，絕對會去。我中意佢，我就先攞佢啲錢；唔中意佢，我絕對唔會要人哋啲錢。生理性喜歡係真正嘅。佢啊諗得太開心啦！問題係呢個女嘅係結咗婚㗎，所以佢呃人就係唔得。咩呃人哋40倍喎？40萬對於呢個男仔嚟講係有錢，但係對於其他人嚟講，40萬絕對唔係好有錢。話你知，絕對可以告你。你仲喺度招？我話俾你知啦，我先唔係咁 cheap 啊！40倍想我同佢開房抄身喎，你想到尾啦！你想到幾多咩？唔同人哋去，你又貪人哋40萬？咁好似你咁樣，你借埋錢都冇人同你去啦！我失禮人女人啊！
失禮女人就係因為佢俾40皮，我都唔同佢開房，所以我先唔失禮女人。難道你要幾錢啊？要100萬喎，200萬喎。100萬喎，你講得我咁黐啊！100萬想我同佢開房抄身啊！我講到我咁值錢嘅，你咩咁新鮮蘿蔔皮啊？40萬都開一次房，咁我直接人哋攞問你啦。40萬去揾幾多女啊？我直接問使揾你，你嗱咁樣下，我直接問一問你，你嘅標準係幾多錢先可以抄身啊？咁按咁講法，你根本都唔愛佢，就算俾1個億你都唔抄身噶啦。你而家唔係買賣喎，我而家傾緊，你嗱越講咧，你越有問題嘅。本嚟你哋係婚姻噶嘛，奔向婚姻係雙向奔赴嘅，咁而家調翻轉唔係，你係掠水嘅。所以你先傾呢個話題，講嚟講去就報警啦，阿祖，阿祖，阿祖一個女人1萬蚊啊，佢40萬啊，都可以揾到幾多女啊？咁係因為嗰啲女人夠 cheap，我咧你個 cheap 誒咁啊唔傾啦，姐姐。因為同男人去開房，嗰種感覺係唔一樣㗎。咁喂嗱，玲玲，我想知道呢樣嘢，你老實答我一句就得啦。你係咪真係想呃我錢？我呃你咩嘢啊？我又冇呃得你識，係嘛？講得呃得咁難聽，大家都係成年人。唔係，但係你個心點解咁狠嘅？即係點解咁冷漠嘅？點狠就算佢係 OK，你啱先所講嘅藉口，點解你對佢咁大怨氣咧？佢只係 OK，佢過去係可能有啲花心，但係佢識咗你之後咧，佢好沉迷喺你身上，為你花錢，願意為你花心思。點解你對佢好似似乎？你報警啦，祖，你識唔識嘢㗎？玲玲，我同你講一句老實説話。如果你係以感情咧嚟接近我嘅，俾幾多錢你使冇問題 ，OK。但係如果你啱啱你同我講呢句話，我聽明白啦。你話我俾幾多錢你都買唔到同你開設房，咁呢個就唔係感情，呢個係交易。咁交易咧，我哋要做嘅係等價交換。咁你覺得你值40萬？你覺得你點值40萬？你使咗幾多錢喺我身上啊？你使咗喺我身上嘅咧，都係對於你嚟講啊，得9毛1，即係9我1毛嘅啫，係嘛？你唔好理我9我9唔夠1毛，有冇錢係我嘅事。阿祖唔好拗啦，祖冷靜啲咯，唔好拗啦，報警就得啦。講任何嘢都冇用。報警，絕對要報警啊！交俾法律去做好唔好？因為而家情感上邊，阿祖我首先呢個女人係一定要告佢。嗱咁樣，阿祖你清醒啲。阿天華哥，報警唔係問題，我唔想俾我阿爸媽知道呢件事啊！報得警我就冇可能唔知噶啦，天華哥。我但如果知道我係咁，哎呀衰仔你。嗱咁樣，阿祖啦，我哋全部靜一靜先。嗱，我哋講情感先。阿祖咧仲係執迷不悟。嗱咁樣，你覺得呢個姐姐嘅感情係堅嘅，打個堅字；流嘅，打個流字。3000幾人，阿祖你睇睇公平好唔好？我都唔明白你真係阿祖啊！你真係冚唪唥3000幾人，無論你洗緊碗嘅、食緊飯嘅、煲緊咖啡嘅、行緊街嘅，冚唪唥打。你覺得係佢呢份感情係堅定流？堅定流打出嚟，各位。唉，我都費事講啊，祖睇睇公平啦，好唔好？嚟，各位打出嚟，祖唔好講咁多。冚唪唥講晒啲廢話，唔講重點。你嗰40萬唔在乎，由得佢啦，我都唔傾噶啦嚇。你在乎報警，唔在乎由得佢。你查一查佢嘅到底結咗婚未？佢明明就係呃你嘅。咩啫？嗰40萬咧，對於佢嚟講啦，咪濕碎咯。所以而家對於你人哋嚟講濕碎啊，對於其他男人唔係濕碎咧，你就係呃錢。但係我又冇呃其他男人，我又冇呃到你嘅，好似你咁啊，貼50萬你都唔，人哋都唔要你啦。嗱，妮妮，我聽明白啦。我聽明白晒啦，冇錯，錢我係唔 care 啊，但係如果你呃我嘅話，唔好意思，我話俾你知，我一定唔會放過你。既然我蝕得40個，我唔介意攞多40個出嚟搞你。唔好搞你呢度唔講啦，等一聲早嗱，呢度就唔好講呢句説話，唔使搞啲報警得啦。你要講呢啲嘢，你喺度去，你知唔知呢度違法㗎？你講呢啲説話好唔好？我明白，因為覺得啦，我明白啦，總之俾我就一定唔報，我唔想俾我阿爸媽知道呢件事，報警一定知嘅。報啦，蠢仔！做咩揾人去搞佢啦！我話俾你聽啊，如果一報嘅話，佢有機會坐嘅，一定坐嘅。如果你所講，我話俾你聽，佢甚至乎，我而家甚至懷疑佢係有老公嘅。你唔好話我話啦，甚至佢仲有過往，佢太熟悉啦。我話俾你知啊，玲玲，呢個世界好多嘢咧。比佢錯更加辛苦。如果你唔如果你確定你確定你係呃我嘅，我要你錢債肉償。有好多嘢係比錯更加辛苦。得啦，你私下再傾啦，早，你私下先傾啦，唉。我明白啦，好，唔該，天華哥你。私下先傾呢啲唔講。我哋嗰間啲人咧，好似我驚你啊，你大我啊。你唔驚咪唔怕咯，真係啊。係咯，你可以。
唔驚啊？你太你可以大㗎，唔驚你啊！你太睇小呢樣嘢，即係太睇小。你咁串，睇人用法律嚟債你啦！真係太睇小呢樣嘢啊！真係唔係開玩笑啊！